Hello， 大家歡迎翻嚟 Pair Pair Full 啊！咁經過上次咧有一條片咧出咗噶啦，咁梵高嘅即係個名畫系列啦，咁即係合輯咗佢唔同嘅畫，咁可能又再有啲改動，跟住又再重新設計，咁去出一啲佢畫風嘅一啲畫啦、啲圖案啦。咁今次咧就到呢個畢加索嘅一個系列啦。咁照樣咧，咁其實佢都有兩副嘅，咁出嘅公司都係一樣噶啦。咁52 mils 啦。係啦，咁呢兩副亦都係一樣，有一副就係限1000，一副限2000，係啦，咁白色盒嘅都係限1000，咁你見到啡啡地藍色盒嘅就限2000，咁然後咧整體排盒個設計，其實除咗封面係用翻即係畢加索啲畫去佢嘅 style 去做個盒面個框之外咧，咁其實後邊都係冇乜大分別嘅，咁同上次梵高嗰啲都係相差不遠嘅。咁主要主打一個復古藝術嘅風格啦，咁貼紙都會有兩張嘅，即係貼喺個包裝度。咁然後呢個框呢個圓形嘅框都係一樣嘅，咁照計應該開出嚟嗰個方法同埋即係開牌盒嗰個方法都係相近㗎，或者 even 係一樣嘅。咁同大家開咗個包裝先。咁咧今次呢個畢加索亦都即係補少少叫做佢嘅資料啦，咁畢加索咧出世於呢個1881年嘅，咁一個西班牙嘅畫家啦，一個雕塑家啦，咁亦都有啲即係舞台設計嘅人員啦，咁一個作家啦，再加埋咁佢嘅即係佢嘅畫或者佢呢個名啦，即係畢加索呢個名，其實大家一定識啦，係咪啊？即係點會唔識？尤其是你如果 let's say 你係讀 art 嘅話，你一定係要知道佢係邊個添啦，即係唔好話識唔識，你直情係。你有對佢有研究啦，要即係喺歷史上或者乜嘢上，你都要對佢有研究啦。喂，睇下先。Oh shit 啊！我戒爛咗少少個牌盒啊，但係 by the way 都唔緊要嘅。咁照樣攞出嚟。咁唔係原來呢個位都係凹嘅，唔緊要 ，OK 嘅，冇事。咁掹開啦，呢個貼紙啦，有個貼紙都係要被逼戒爛佢噶。咁有張嘅介紹牌啦，都係講翻係1881年出生啦，咁去到1973年，咁正式去世嘅。咁然後畢加索嘅名畫，所以應該打橫睇打直睇嗱，我不是太 get 啊，咁大家真係當鑑賞咁去做嘅啫。咁今次都係同上次一樣，其實同一間公司出同一個系列，其實個紙質啊、紙牌啊各樣嘢嗰個手感啊，同上次梵高係即係不相伯仲噶啦，係一樣噶啦，或者相近好相近噶。咁個背就係咁啊，俾大家睇埋個背先，都順便咗，係啦。咁個 friend 啦，係咁都係你當鑑賞名畫咁樣，立一立佢有冇咩特別嘅牌你係喜歡，或者你見到佢原畫原來唔係咁嘅，佢有少少二次創作咗嘅，咁都可以去睇一睇啦，叫做係啦。咁嗱，逐張俾大家睇，應該好快過嘅啫。咁數字都其實冇乜特別，其實應該話成副牌都係佢主要係佢嘅一啲畫作做嘅。咁呢啲人樣啦 ，Drag Queen King 咁都係人樣啦。咁King 零零舍舍有做到一個戴咗一個皇冠咁樣，戴咗個草帽，一個荊棘帽咁樣嘅。咁又行佢嘅風格，咁如果即係大家見到有啲係好係佢嘅名畫嗰啲咧，咁大家認得都可以即係叫做cap 一 cap 佢留個念，或者真係你見到你好中意呢副牌嘅，你就買佢翻嚟啦。咁應該 TCC 個網就有得買噶啦。咁Jack 啦，又係呢度兩個人啦，Queen 啦，亦都有真係有個 Queen 喺度，有個 King 啦，係啦，咁啲梅花啦，咁好快咁飛一飛啦。咁你見其實畢加索嗰啲畫嗰個風格咧，佢其實嗱我睇資料啦，或者睇上網 check 啦，咁其實佢有好多個即係時期嘅，咁有啲早期啦，有啲係藍色時期啊，一個叫玫瑰時期啊，一個叫黑人時期，一個叫晚期咁樣啦，即係啲人都會咁樣幫佢分嘅。咁我就不太懂啦，咁即係我都戴翻頭盔，我不太懂啦。咁真係有一啲時期，如果大家認得出都可以留言講聲，話我知邊個係咩時期喎，或者幾多分幾多秒你見到邊張牌係咩時期嘅，你覺得得意你都可以話聲俾我知。咁呢個 Joker 啦，Joker 都係兩個人嚟㗎啦。咁應該 Joker 都正常都係用翻即係類似人像嘅，就會好少少嘅。咁抽咗兩張 Joker 先，抽錯咗。咁開埋個大嘅 fan 俾大家睇啦。咁順嘅，成副牌都係順嘅，入位都入得好順嘅。咁呢副牌就其實同上次呢有樣嘢我都好似冇講到嘅，就係即係如果你係完美主義者嗰類啦，你見到呢啲你再洗多幾次咧，你就成副牌就會成個圓圈調轉咗咧，你就會好唔舒服嘅。咁收翻入呢兩次都幾順啦，咁但係我估都少人會攞出嚟玩，或者你正常你都唔會攞出嚟玩。咁始終真係呢啲畫佢前面都有落足心機嘅，即係做到一啲鐳射閃啊，一啲呢啲嘅技術咧，即係基本上每一張畫都有一啲鐳射閃嘅一啲技術咧。其實我覺得
都唔會話想佢太殘咯，你唔會話想玩到佢太殘咯。係咁啊，都係嗱會調翻轉啦，跟住呢個又會有啲牌零零四四調轉咗啦，就啱啱講嗰個即係呢啲完美主義者或者強迫症嗰件事啊，嗰個問題就會喺個背度真係我略嫌有少少不足，咁但係不大問題嘅老實講，因為始終都係想儲嘅啫。咁啊，然後呢副就係限1000啦。咁我估其實限1000我都仲未即係未 find out 到佢嗰個限1000同埋嗰個限2000佢實際你話好大分別嗰樣嘢，我未 find out 到喺邊。係咁我淨係純粹知道係啦，一個限1000，一個限2000咁樣，大家有唔同嘅風格咁樣嘅啫。咁啊呢個嘅牌盒就係咁啦，係好奇怪嘅，都係即係同啲音樂有關啊，都有啲音符啊成啊咁樣。咁啊都少不了係一張招牌一樣嘅，同頭先嗰張嘅招牌應該係一樣。跟住咧就有啲呢個偏向啲係即係比較抽象啲啊，呢一幅就抽象少少，唔知係咪嗰啲玫瑰時期啊？咁啊好似話即係用多啲色彩啊，用多啲嘅顏色佈局去做嘅，我唔知係咩時期啊。係啦，咁啊都係冇 fact check，咁啊照樣同大家睇個背線就係啱啱一個圓圈，其實同呢個係一樣嘅，呢幅畫一樣。咁啊然後 A 啦，係啦，好快咁俾大家立一立咁樣。咁啊有啲都幾得意嘅，有啲呢啲就真係好抽象，你完全又唔係好睇到，即係佢都係跟個人啦，當然。咁但係你話佢其實個比例上邊好似呢一副即係限1000呢副嘅人嘅所佔喺卡入邊嗰啲畫嘅比例就多啲咯。咁啊但係都有啲係即係生活相關嘅，呢啲又唔知咩嚟嘅，即係可能又係2個人咁樣咯，或者3個人咁樣。即係其實對畢加索嗰個畫畫嗰個風格都係即係令大家好大嘅遐想空間咯。咁但係主體都係有圍繞到人體啦，或者一啲人去做藝術咁樣嘅。咁啊，然後 Joker 啦，咁應該就唔係佢原畫嚟㗎啦，呢啲就有再另外創作過啦。咁但係都幾得意嘅。咁又係彈音樂啦，有樂譜啊，彈緊琴啊，後邊有啲琴啊咁樣，有吉他啊咁樣。咁啊，然後都係啦，開個 fan 俾大家睇。咁我覺得白色開 fan 係靚少少嘅，即係如果你話係兩個牌盒嘅比較咧，其實我自己都係相對中意白色多啲嘅。咁但係都放心，其實呢副嘢就唔係話特別好貴嘅啫。咁如果你係即係當食少1-2餐晏晝，或者你夜晚食少一餐，其實你都可以買到呢副嘢翻嚟嘅。即係除非你係食好平話，你咪咬個撈麵咁樣，咁梗係買唔到啦，或者咬個麵包咁梗係買唔到啦。即係正常人食飯咁，如果食少1-2餐，其實你都已經可以買得齊呢2副咁滯。咁所以如果真係有興趣儲咧，我都覺得大家係可以走去儲下。咁而且據牌質咧，始終呢啲合作嘅出品咧，佢個牌質都唔差得去邊。咁樣開出嚟都係好靚嘅成件事。好，咁啊，今日大概嚟到呢度，咁就俾翻即係2張全畫大家睇先。咁啊，應該比較值錢或者比較靚嘅呢2張全畫就係呢2副嘅一個，你當係額外送俾你嘅張牌咯，或者你真係可以攞個卡盒卡套咁樣入翻起佢呢2張嘅。咁然後 Joker 啦，Joker 就真係可能有做到一啲2次創作，或者有重新設計、重新改過嘅。咁今日就嚟到呢度2副畢加索名畫嘅系列。咁睇下下次再開啲咩啤牌俾大家睇。咁應該咧嚟緊講少少啦，個藝術系列都應該仲有2副會開嘅。咁睇我幾時會再抄翻佢出嚟，跟住再拍一條片咁樣。咁多謝大家收睇。咁嚟到呢度，如果真係中意咧，俾個 like、subscribe、share 出去，睇下有冇啲真係藝術生會研究嘅。參考下都好，好就係咁，多謝大家收睇，拜拜。